行得咁慢。你試下話，講啊咁講㗎啦。我諗到條腰骨斷啊！佢揮手，好人嘅。係咯。玩呢個好多電話嘅，玩咁高啊！未咩？之前嗰啲冇咁高咩？冇咁高嘅，係嘛？我哋好似玩咗好多次喎，快手快手，好似4次都有。我仔中意。好正經嘅喎，唔喐嘅喎，真係好跟守規矩嘅喎，有啲凍喎，差唔多啦。你哋玩咗有幾多次啊？4次啊？唔知啊，要幫你幫數，應該有。我玩呢個可能即係睇啲嘅，嗰啲公仔佢哋都唔仲有一隻冇晒。係啊，公仔都唔玩得公仔。偷睇我哋，我想爬上去先，上過嚟啊！嗰個藍色嗰個2000藍色唔玩得，係咩？佢話爛咗個尾嗰個。好啦，唔使行咁遠。係啊，上落嚟即刻行樓梯上去，爭取時間。抹黑晒啦！係啊，唔會做。頭先有人上過嘅，識到嗎？有，兩邊都有。佢哋就係玩呢條。係啊，就玩條，你追到佢喎。比想象中耐喎。頭先嗰個碰車都算耐喎。 OK 㗎喺嗰個保險後面嘅，我哋玩就耐少少。先放緩咁我哋好似。悶啲咯，就冇乜人。有啲人㗎。啲人爭下就玩唔到咁多次㗎啦，歲月優化，歲月優化，陣間去嗰度坐下咯，食嘢。歲月優化，歲月優化。我細佬試另一條啦，諗試啊，試翻呢條。係咯，最後一次喎。夠唔夠氣力？最後一次。